遊高雄4日3夜嘅。想講呢度係黐線喎，藍天白雲啦，勁靚勁空曠。以前細個屋企人炒嗰啲炒飯，黐線16蚊咋？我呢部 vlog 機嗰個 case 唔見咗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司徒。今日呢條片咧就會係帶大家一齊同我去獨遊高雄4日3夜嘅。咁本身嘅 plan 咧就係想揾人同我一齊去嘅，揾極都冇人夾到時間去啦。最後我就覺得啊，其實自己去拍個獨遊 vlog 咁都幾好啊。同埋就係諗住去旅行嗰排咧，其實我係勁多聚會啊，即係用得太多 energy， 自己 me time 下出走下都幾好。於是就促成咗今次呢個旅行啦。其實我前幾日咧一直都好擔心，因為早排同男朋友去完個釜山旅行啦，有另一個人可以你依靠佢啊，即係大家互相照顧咧。咁今個 trip 冇咧，令到我有少少不安，同埋真係好耐冇試過自己去 solo trip 啦。就算係都係今年年頭自己去東京去一個熟悉嘅地方，但係高雄我係未去過嘅。今次咧我係淨係帶咗一個細篋啦，同埋一個背囊嘅啫，冇買 kg 啊，冇買行李嗰啲嘅。即係大家都知道 HK Express 啊，即係我今次係搭 HK Express， 咁就出名行李方面嗰個 standard 有少少高啦。希望陣間登機嘅時候就順利。我磅過我個 kg 係 OK 嘅 ，size 咧係高嗰度高咗少少咯，但係我諗應該 not a very big deal 吧，希望冇事啦。我到咗高雄啦！頭先搭飛機成個過程咧係比我想象中順利啦，同埋舒服嘅。首先 hand carry 方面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其次就係咧，今次係我坐過最少人嘅一班 Hong Kong Express 嘅飛機咯，得一半嘅位係坐滿咗人，係唔會好局促啦，好舒服嘅感覺，所以暫時都幾唔錯。不過啱啱 land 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原來高雄呢一邊咧係落緊微微雨嘅，係真係淨係微微啫。希望之後嗰幾日都唔好落雨啦。咁我就已經 check in 咗酒店啦。今次住呢間酒店咧叫做隱室，咁就喺前金站同埋美麗島站附近嘅。咁而家好快速咁樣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。首先一入嚟門口嘅右手邊咧，呢度就有張台啦，有個梳化仔，然後呢度咧係有塊鏡嘅。佢就唔係全身鏡咯，不過都 OK 嘅。basic 要用嘅嘢，紙巾啊、電視 remote 啊、電話咁樣。隔離咧就已經係張床㗎啦。今次我呢間係標準雙人房，有得揀要2張單人床定係1張雙人床嘅，咁我梗係要張雙人床啦，咁瞓得舒服啲啊嘛。再隔離呢度咧有個茶幾仔，上面咧就係掛衫嘅。不過對於我158嘅人士嚟講咧，就要夾多少少拎咯。轉翻出嚟咧，咁呢度就一個少少嘅pantry， 係咪咁樣講？我唔識講。水壺啊、杯啊，隻杯都幾靚，我想講。簡單得嚟又幾好睇咁樣。下面呢度咧就係小型嘅雪櫃啦，有個窗仔，望到出面啦。咁就唔係啲咩好靚嘅景嚟嘅。然後咧，我想講佢個拖鞋都幾好咯。佢係有質素嘅拖鞋咯，即係唔係嗰啲酒店好常見嘅布拖鞋。然後呢度咧就有部電視機啦。咁頭先佢同我講話咧，呢部電視係可以睇到 YouTube 同埋 Netflix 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又翻返去門口呢度啦。咁門口嘅左手邊咧就係個廁所啦。咁我覺得個廁所都幾闊落嘅，企缸啦，冇浴缸嘅。不過我係中意企缸嘅，所以我係覺得 very good。本身間房咧會提供咗有漱口杯俾你啦、風筒啊、毛巾呢啲俾你，牙刷、牙膏或者其他嘅日用品咧，咁就要喺下面 lobby 嗰度攞啦。咁我當時 book 咧395蚊1晚嘅，呢間係雙人房嚟噶嘛。咁所以如果有人同你一齊嚟嘅話咧，變咗其實你人均唔使200蚊咧，就已經可以住到呢一個房咯。咁我覺得 CP 值係幾高嘅，同埋佢呢度2樓咧係有間 cafe 嘅嘔室啊，叫做上網都有見人講過咯。入住咧佢就會有呢一張9折優惠嘅 coupon 俾我，未來呢幾日都會揾時間去試下咁樣嘅。咁依家咧
我就應該會 stay 喺間房多一陣嘅，因為今晚我要出片啦，咁就要再處理一下影片嘅嘢。我想講，我真係冇諗過條片會搞咗我咁耐咯，已經8點啦，我留咗喺間房4個鐘冇出過去咯。所以大家，如果你哋未睇東京美食嗰條片嘅話咧，就快啲去睇，係我啱啱好俾心機剪出嚟嘅一條片。而家咧已經咁夜啦，所以我就應該淨係去夜市咧就算啦。我就去一個我哋酒店附近嘅夜市啦，叫做六合夜市。我想講其實已經差唔多到，其實行咗5分鐘左右已經到咯。我第一間咧嚟咗食呢一個光頭老闆嘅鐵板炒飯，勁熱咯！見唔見到好熱啊？佢真係啱啱炒，跟住就即刻拎嚟咯。呢間我係睇 IG 見到好多人講啦，所以嚟食啦。同埋佢都算係長期有人坐喺度食咯。佢係得一個嘢食嗌嘅啫，就係個肉絲蛋炒飯。好有鑊氣，好有家嘅味道啊！以前細個屋企人炒嗰啲炒飯就係類似咁嘅感覺，但係佢個鑊氣係再重啲咯。一兜飯係70蚊台幣，即係幾多錢咧？黐線，16蚊咋？咁大份，跟住而家拎上手都仲係辣手嘅咯。呢份嘢16蚊，不能相信。但係真係要趁熱食咯，趁熱食嗰陣係最正。好 crazy 啊！點搞啊？我食晒成兜飯咯！我本身係預自己應該食唔晒嘅咯。Oh my god！我仲點樣食其他嘢啊？你好，要一杯愛玉冰，小的外帶。25。好，謝謝。又到咗最考驗我嘅時候，就係要插呢啲飲管咯。我係最唔叻㗎。好消暑啊！哇，如果頭先個炒飯配呢個一齊，咁應該係超正咯。好味，好味，好味，好味！笑死我頭先啜到一半，突然之間諗起我嗌呢杯係檸檬愛玉冰，但係我一直都淨係啜到啲檸檬汁咯。跟住後尾我終於啜到啲啦，原來佢勁少愛玉咯，但係佢個檸檬汁係真係幾好飲嘅，愛玉可以再多少少。感覺我應該飲埋呢一杯咧就可以收隊啦。自己一個人去旅行真係食唔到太多嘢咯。但係因為我覺得呢個夜市咧都幾唔錯嘅，即係都幾多嘢食啦，同埋都有攤檔啊、遊戲玩嘅，係比我想象中少啲人流咯。本身以為佢好似寧夏、瑤海夜市嗰啲咁勁啦人流，畢竟佢都係高雄咁多個夜市面都算出名，定係我嚟錯時間呢？但係我覺得少人有少人嘅好咯，即係至少我唔使喺度同人逼到傻咁樣咯。行多一陣咧就返酒店啦，咁我哋聽日再見啦。我最後第一餐咧揀咗嚟食呢個鴨肉珍啦，應該係高雄入面都幾出名嘅一間餐廳。今日真係太熱啦，我頂唔順。跟住我頭先喺隔離買咗杯鮮奶茶飲，我發現原來大家都係會買定一杯嘢飲，跟住就入嚟呢度邊飲邊食佢啲嘢咯。所以我都跟住人哋做，因為真係太熱啦今日。喺呢度咧就嗌咗碗鴨肉飯啦，其實佢係滷肉再加鴨肉咁樣咯。個滷肉汁幾好，鴨就正常，至少唔會鹹咯。但我想同埋呢個真係超抵咯，呢度咁樣細碗係60蚊台幣啦，10零蚊就得咯，真係抵到爛。我已經食完啦，但係我而家係靈意欲起行啦，因為出面咧開到係超熱咯。其實講真，坐呢度都唔係話超級涼噶啦，但係起碼有啲風扇咁樣吹下。我想講呢度係黐線嘅喎，喺都算市中心嘅位啊，但係佢呢度係藍天白雲啦，勁靚勁空曠勁舒服，仲要咧望到海啦，勁靚咯，淨係行呢段路咧我都影咗勁多張相咯。佢啲冷氣勁搞笑，係咁樣出嚟㗎，你可以對住佢吹，好舒服啊！好涼爽。
頭先我喺棧義庫都留咗咁耐啦，跟住我後來先至醒覺咧，原來嗰度唔算係博爾藝術特區咯，博爾嘅隔離啦。而我而家呢一度咧就真係博爾啦，佢中間咧就係有條咁樣嘅輕鐵路軌啦，跟住左右兩邊咧就有啲嘢行咯。然後呢條路軌咧係真係會有輕鐵經過嘅。我想講而家有卡波嘅 pop up store 咯，其實我唔係好熟佢嘅，但係我個 friend 勁中意啦，所以我諗住入去行下睇下有冇嘢啱佢，或者都可以睇下有冇嘢啱我，因為我對啲可愛嘅嘢係零抵抗力嘅咯。呢個係咩玩法啊？真係手入去跟住俾佢食啊？係做咩嘅呢個？塞翻入去先。呢個勁可愛咯，佢係筆袋嚟嘅，但係我唔用筆袋咯。購物啊，但係我覺得我唔應該購物啊，因為其實我平日冇睇佢咯，同埋其實今次帶我好細啦，所以我可以買嘅其實好少咯。啊！咦，偷咗隻狗！哎，我仲諗住全部都係卡波唔會死，偷咗隻狗唔開心。好，中啦！中咗卡波。各位，啱啱有啲突發事情發生咗，我發現我呢部 vlog 機嗰個 case 咧唔見咗咯，諗緊好大機會係留咗喺酒店。我都有諗過會唔會留咗喺啱啱食嘢啊，或者坐低停留過嘅地方，但係我今日好似一路都冇拎過出嚟嘅。咁個 case 都少少重要啦，如果冇咗佢，接下來嘅一兩日咧就會冇咗個殼去保護我部 vlog 機啦。香港又要使錢買過，咁我覺得最好咧就係打電話俾酒店嘅，但係要用漫遊好嘥錢啊！喺呢個時候認真諗起，我係買 AirSIM 嘅數據卡啦，咁佢就包咗30分鐘免費打電話嘅，世界各地邊度都得嘅。所以咧，啱啱我就打咗俾酒店嗰邊啦，就麻煩佢哋幫我確認一下咁樣咯。我諗我應該會等佢哋消息先要再起行，因為我覺得酒店最有機會係真係留咗喺嗰度嘛。咁如果酒店都冇，可能真係要翻去本身啲地方揾咯。佢哋覆翻我啦，睇下先。緊張，頭先老鐵彈出嚟，佢哋好似話係揾到嘅，但係我要再撳入去再睇多次。真係有啊，喺呢度啊！我仲同酒店講應該擺咗喺房門右手邊嗰張台，但係原來唔係咯，我擺咗喺窗口嗰個高台。感謝晒隱室嘅職員，幫咗好大忙啦。雖然揾得翻個 case，但係今晚翻去先至會拎翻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可以安心繼續我嘅行程啦。我真係覺得自己完全冇精神再去行其他地方咯。即係我覺得呢樣嘢還重要，又唔係最重要咧。但係你話佢唔重要咧，又唔係咯。下次臨出房之前，我真係要再 check 多一次啲嘢有冇拎齊。好靚啊！呢度係哈馬星鐵道文化園區。以前呢度咧應該係真係可以俾啲鐵路行過啦，但係而家活化咗就變咗個公園咁樣。但係咧，即係呢啲圍咧都係仲係會見到有啲路軌喺度咯。跟住我見附近都有啲家庭咁樣就會喺度家庭樂啊玩啊，或者放狗都有咯，係非常之 chill。如果香港都有個咁樣嘅地方就好啦。嗨，哎呦，唔理我。嗨嗨。佢唔理我。各位，我最後晚餐咧係嚟食藏壽司，係咪有啲好笑啊？嚟台灣食藏壽司，其實我本身諗住去夜市嘅，但係一間咧就原來今日冇開啦，另一個咧原來8點前閂咗門咯。我當時已經係8點半，所以我就算啦，喺附近揾啲我想食嘅嘢食咗佢就算。呢度最後5隻，最後希望啦。係話你俾我中一次好冇？哇！
咗 ！Oh my god， 中咗！我呢度出。咦？哦，膠紙。我仲以為公仔添。喺 IG Reels 講話 Kura Sushi 嘅殼咧，如果係白色，即係全白嘅話咧，就會係吊飾公仔。呢啲有顏色，呢啲粉紅色咁樣就一定唔係咯。頭先我見佢重重地，我仲以為可能係，即係可能人哋嗰個講法出，點知膠紙又抽咗個廢物翻屋企啦，哈哈哈！不過中到係開心嘅。不過哇，我食咗咁多碟，抽咗3次，俾我中到1次都算係咁。所以普通話就是會說，但是不是太順口。